因為我整埋個網站啊，因為咧最憤怒嘅係，你知最嬲係咩咧事咧？我作為一個電腦保安人員嘅老婆，竟然中個招，俾人呃咗錢。嚇！最大嘅動力係仇恨啊！仇恨，你呢下好唔天平。我好偏激啦！我而家個人好偏激啦，要講翻呢件事出嚟。你老婆唔係會做啲嘢之前都要問下你先嘅咩？如果佢係會問我，就唔係我老婆啦。唔係，我想問咧，個受損嘅程度有幾多啊？打爆咗佢 Auto Pay 嗰個 limit。No！ 哦 Oh no！ 哇！真係我 feel 到在淌血啊！之後咧，佢舐嘅程度，佢舐完之後咧，就咁啱我嚟緊其實我6月30號係我好理解你嘅憤怒啦。結婚週年啦，10年啦，我哋結咗婚。哦，好。係啦。哇！你咁後生結婚嘅喂？係啊，好撚後生。哇！真係。係啊，冇辦法啦。咩一畢完業啊，咁唔好彩識到大家啦。好彩嘅呢啲係，我仲俾人串鳩緊，我而家，你講埋先，6月30號之後點咧？之後咧，我咁之後咧，我就不如你部機即係裝咗咁多嘢，或者我都唔知你撳咗啲咩 link 啦，我分鐘俾人 hack 咗，咁我咧仲要即刻走去Apple Store 買咗部最新嘅 iPhone 17E 俾佢。Oh no！ 咁之後又再俾人捅多嘢我。唔怪之嗰仇恨去到頂點。你知唔知之前之前佢仲喺度同我講啊話，當俾乞衣或者點樣？我心諗，如果我頭先都有啲心知急了，大佬係重傷，而家我仲要病添啊，病咗3日啦，我而家。你氣急重病啊！呢3日假期，我真係基本上係50%重傷兼重病50嘅時間係瞓喺度咯。喂，但係今日父親節都祝你父親節快樂先啦！多謝。呢餐大禮都幾今日都唔可以錫阿女啊，因為我咳。哦。之後咧，趁住呢個仇恨啦，最後面我先講翻我嚟緊會見嗰個詐騙案嗰單嘢係。好，講埋先。講咗呢啲基本嘢先啦。你見到大家即係香港，大家有留意嘅新聞咧，就係日日都有嗰啲詐騙，話幾多百萬、幾多千萬、幾多億嗰啲咁嘅案㗎。基本上而家香港係一個詐騙之都啊！即係搞撚到我咧都好撚想做啊！即係好撚容易做啊！真係我見到哇，唔得㗎，唔得㗎，要積功德㗎。世界上唔係世界上咁撚多蠢嘅人，咁撚蠢嘅都有，咁撚樣嘅話冇辦法啦，我唔做唔得啦咁樣。不過我都係想即係其實係即係點講咧？其實啲詐騙案咧就實在太多啦，手法都好多。咁我呢篇文咧，我係抄 E 松嘅 title 嘅，咁我攞咗佢一啲資料啦，咁去做嘅，咁透過 AI，咁最主要我見得到香港最大嘅，即係最常見嘅都係15種嘅騙案啦，咁大家可以睇睇啦，係啦，咁WhatsApp 啦 ，WhatsApp 嘅投資群組啦，大家有冇中過？有冇見過？唔係有拉過好多次入去，但係我唔鳩理佢。我多數出翻嚟嘅，以前嘅 Sky 裏邊都有，無啦啦俾人掹咗入去噶，唔知點解。冇錯啦，嗱，我等陣我教埋大家點樣去唔俾陌生人加你，唔俾陌生人加你做嗰個群組都得嘅。OK。咁假冒官方機構啦，經常有啦，假冒水務署嗰個啦，係啦，假冒呢個受害者追討嗰啲有啊，呢個我個 friend 啱啱之前都有有人直頭打翻俾佢，哎呀，
我老母轉錯咗俾我心諗，哇！咁佢老母佢老母會用啲咁高科技咩？你咁問，即係二次受騙啦嘅，呢個係二次受騙嗰啲案嚟㗎啦。第三個又係 WhatsApp account 問題啦，即係成日都話你 WhatsApp 24小時之後就夠期啦，又要重新驗證啦，撳條 link 去驗證啦，你啲係又係死得嘅。假冒呢個銀行嘅職員啊啲案啦嗱，唔細講啦，我推落去逐個講啦。首先呢個就WhatsApp 投資群組嘅騙案啦。咁啊，一開始梗係嗰啲 icon 係靚女嚟嘅，整啲背景喺外國啊，影到靚咁樣，咁啊 high 你啦。最撚憎嗰啲懶係靚女，我即刻屌窒佢。我梗係唔係啦，我問佢有冇 J 圖 send 出嚟俾我睇下。我實問佢攞嘅，係啦，問佢有冇圖嘅，咁我梗係叫佢 send 啲圖俾我睇下先啦，追下先啦，係咪都嗱？騙案通常咧就係嗰啲詐騙犯咧，通常咧都係拉你入去個群組入面啦，之後咧就有好多人嘅，咁啊好多都係扮專家，某某大師咁樣啦，我都係講啦，之後係咁 send 佢啲 cap 圖出嚟咧，就話我之前買邊隻股票就賺咗幾多錢啊，買邊隻乜咁樣，嚟緊就去邊隻咁，有啲人就即係嗰啲嗰啲戲子啦，其他戲子啊附和啦，就話哇我都賺到錢啦，買咗啲乜啦咁佢啲 cap 圖好鬼真嘅，真係喺富途牛牛嗰度咁啊 cap 啲圖啊，即時嗰啲時間見到時間啲嘢即時買即時做嗰啲咁，我都肯 cap 出嚟嘅，我見到一啲咁癲嘅喎，咁啊應對策略唔使講啦，大家見得到咧就 delete 啦，咁同埋咧就要 block 咗嗰啲俾人唔識嘅人加你入去嗰啲群組嗰度。嗱，我就有個設定嘅，點樣做嘅設定嘅雙重認證係啦。嗱，呢個咧係喺明報嗰度攞出嚟嘅，咁啊教大家點樣做。首先咧 WhatsApp 就有WhatsApp 賬戶安全有8招嘅，咁啊抽咗出嚟噶啦。第一招就係做呢個雙重認證，大家可以打開你嘅 WhatsApp， 即係而家可以即刻做啊！大家聽緊節目嘅人，或者係嚟緊聽重播嗰啲啦，你做翻呢個動作，一定要做啊！大家呢個係好緊要嘅，如果唔係嘅話，你嗰個 WhatsApp 咧俾人偷嘅機會率係有心人好容易偷你咯。OK， 係啦，你知道 WhatsApp 佢個認證係好簡單，你接咗電話，攞咗你張 SIM 卡去 WhatsApp 度登記，重新收個一次性嘅密碼就可以登入得到噶嘛。係呢樣係咪啊？係咪啊？如果你冇做呢個雙重認證，就直接登入到你 account 噶啦。如果你做咗嘅話咧，佢咧你冇你密碼登入唔到，佢要強行登入嘅話咧，就會將你之前啲資料洗晒嘅。OK， 係啦，攞唔到你資料嘅。咁啊，大家喺 WhatsApp 嗰個設定嘅頁面嗰度啦，點擊翻個賬號啦。嗱，因為呢個設定咧睇落去咧，應該係 iPhone 嗰個設定嚟嘅。OK， 係啦。Android 嘅其實做法都一樣嘅啫嚇。Android 係撳右上角啦嚇，右上角嗰3點之後撳 Settings 啦，咁揀翻賬號，有個雙重認證嘅。OK。咁啊，你Android 機就 account 啦，揀呢個 account 啦。Two-step verification 啦，英文嘅話，咁你揀翻呢個，開啟翻佢，咁啊打翻你自己嗰個6個位嗰個 PIN 啦，即係6個數字嘅密碼啦。OK。咁啊，千祈唔好用連埋嘅數字1、2、3、4、5、6嗰啲，你唔好搞啊，大哥。你搞啲自己記得到或者自己即係自己諗得到嗰啲咧，自己常用嗰啲啦嚇，唔好唔記得啦。咁啊，加埋個電郵，因為如果你萬一唔記得嘅話，你都可以透過電郵去收翻嗰個 number 嘅。OK。係啦。
我停一停個畫面啊，大家可以睇到啦，都簡單嘅，跟住做就得噶啦。嗯，咁就第二 part 啦，就係咧點樣可以 block 咗一啲陌生人加你入去群組。OK，係啦，喺 WhatsApp 嘅設定啦嘅入面啦，入面有個私隱啦。私隱嗰度咧就揀群組。其實咧我有其他其實咩所有人啊睇到我自己頭像嗱，我連 icon 都唔俾人睇㗎吓，即係你見到啦我都，icon 係都唔俾人睇㗎。係啦，我我咧都係就 set 咗咧係自己人先睇得到嘅，即係add 咗去 Canada 嗰啲我先會俾佢睇嘅啫，即係 add 咗去 contact list 嗰度先俾佢睇嘅啫，唔喺 contact list 嗰度嗰啲咧就睇唔到嘅。係啊，睇唔甩到啊！係啦，我都幫我阿爸阿媽封咗啦，即係如果即係有難度嘅，幫你阿爸阿媽封咗先，同埋 make sure 你睇阿爸阿媽個 contact list 度，甚至咧其實最好嘅方法咧就係話，你阿爸阿媽嘅手機電話咧，只有喺 contact list 裏邊嘅人先識響嘅，其他唔識響嘅，咁佢哋中詐騙嘅機會就少啲啦。總言之，我全部都係自己人嘅啫，即係我識嗰人我先會俾嘅。其他人咧，我全部都但係好難嘅，因為而家 cold call 係甚至係電腦 call 係太多啦，咁變咗而家甚至係會吸咗你把聲噶嘛，即係會而家最撚搞麻煩嘅地方就係話對方用 AI 吸咗你識嘅人把聲，跟住再用 AI 喺個陌生嘅電話打俾你，你就好撚難搞噶啦。呢招係長期都係 work 嘅，所以第一樣嘢就係幫你哋父母或者一啲老人家嗰陣時，就係幫佢 set 晒佢哋識嘅人嘅電話號碼，再幫佢 set 埋唔好響。如果唔喺個 contact list 裏邊唔好響，你上網大家都識㗎啦。就呢樣嘢已經係減低咗好多麻煩嘅嘢。咁當然我哋呢一代如果出去仲做緊嘢嘅，你冇辦法啦，一定要面對個社會，一定要收好多奇怪嘅電話啦。咁呢個就係交翻俾 IT Jackie 講，就係將你嘅你嘅 WhatsApp 裏邊係要加重呢個啦。如果有人用緊其他TG 啊，或者係用緊 Signal 啊嗰啲群組，都要自己注意 set 埋啦呢啲嘢。係啦，嗱，如果大家想睇到我呢啲簡介或者呢個 PDF 嘅話咧，黐翻啲 link 落去啊，喺嗰個喺嗰個留言板嗰度，照黐落去。咁第三個啦，咁有個功能咧就係閱讀後咧就即刻刪除，或者你 set 定咧你啲message 咧係可以停留幾多日嘅，係啦。OK，係啦，呢個大家識唔識玩先？呢個撳嗰陣 send 嗰陣咧，可以喺右下角揀一揀，按嗰個1字之後咧就係睇一次啦，就會 delete 噶啦。喂，但係呢個係你講呢個都唔俾 cap 圖嘅，鎖咗嘅。喂，咁但係你有時可能你當用自己個電話嚟做公司嘢啊，即係傾啲。我有兩個電話，呢樣唔係問題。我有兩個電話。唔係咁，或者可能同啲 friend 有啲錢銀往來啊，咁如果咁嗰啲你就唔好加，即係呢一啲咧就係想俾人睇一次嗰啲，即係睇一次嗰啲。唔係有啲似 TG 嗰種做法咯，即係你簡單啲嚟講，突然間你想 send 張 J 圖俾你男朋友嘅，就係俾佢夾一夾嘅啫，就 delete 咗，咁啊咁嗰啲圖咯 ，OK， 咁嘅功能咯。哦，唔係，因為嗰啲咧有啲係 set 咗90日之後就清空嗰個 record 嗰啲咁樣，咁即係你話如果可能係即係吹廢水嗰啲咁啊，是但啦咁，但係有啲可能即係做正經嘢嗰啲咁，可能就會有影響。冇錯啦，嗱呢度自動刪除信息啦
喺呢個只不過有呢個功能嘅，俾大家參考呢樣嘢啊。因為咧喺一啲你話吹廢水嗰啲咧，有真係 set 嘅。我哋個群組有嘅，我同 Winnie 有啲群組都係吹冇乜用嘅，咁咪 set 7日咯。哦，係啊，嗰啲 set 7日就因為我啲 WhatsApp 嗰啲只要53G 啦，唔計片啊，已經冇 backup 片啦，齋相嘅都50幾 G 啦，咁多年加埋。其實有冇諗過？有冇諗過 archive 咗一年去搞？已經冇得咁搞啊，好難搞。所以我而家咧有啲，例如特別係我阿女嗰啲群組咧，阿女靚相，阿女靚相。嗰啲咁嘅話咧，我已經係 set 咗90日噶啦。如果我之前想 set 7日嘅，但係可能有啲要睇翻啦，咁 set 90日，咁啊要褪走，真係要褪走，真係太大量啦，搞唔撚掂，搞唔掂真係嗰啲，搞不撚掂啊真係，唉。嗱，咁啊同埋仲有一個就係管理 WhatsApp 上面嘅個人資料，即係頭先嗰 part 啦，即係問你群組係邊啲人可以加你入去啊？邊個人可以睇到你頭像啊？你嘅上線狀態啊？關於即係你有可能寫咗包啊，關於你啲乜乜乜，可能係寫咗心情，寫咗啲動態落去嘅，你都 set 埋啦。唔該，你要動態下，記得動態。好多人咧唔小心撳咗張相或者撳到啲嘢咧，就黐咗個動態喺度嘅。我都見過我啲 friend 嘅。有一次咧，我前店長咧 send 咗一啲咧就比較私隱，有埋自己屋企地址嘅相擺咗上去，我即刻 call 佢話：喂，你黐咗啲係啊，黐咗啲相上去喎？咦，係咩咁？見到我即刻唔該我，因為佢 high 到啊，唔小心 high 咗張相上去。所以咧動態嗰度咧就最好咧 set 翻自己聯絡人，或者係直情 block 咗佢添，唔用添，係啦，就最好係咁。OK， 我好少，我好少用啊，甚至唔用。因為佢咧應該係 cap 咗張應該係啲淘寶送嘢嗰啲有埋佢屋企地址嗰啲相，即係諗住俾咁樣。係啊，諗住俾屋企人就話你哋幫我留意收咗佢啦，咁樣嗰隻。冇錯，應該係留意收件嗰啲，咁啊黐。唔係啊，佢嗰啲黐錯咗位置，唔係佢嗰啲動態，佢嗰啲動態一開頭嗰啲人嗰啲purpose 就係諗住係喺睇下咧嗱，即係可能啲人單身啊，即係睇下調下睇下邊個咧會我一 update 個動態又有睇喎，嗱即係呢個係即係點講？吊狗公係啦，狗公格，你即係我哋啲狗公格中意睇嗰啲。唉。即係個 purpose 一開頭係咁咯，我識得嗰啲人係咁做咯，我就冇搞過啲咩動態。你咁講又係喎，即係 WeChat 咧有啲動態咧，以前我都中意玩嘅，即係以前講緊10年前啊，都會黐啲咁嘅嘢嘅，做啲咁嘅嘢。但我發覺啊，太嘥時間啦，即係你或者係想留意你發生緊咩事，例如你去咗日本玩，食緊啲乜嘢咁樣咯，即係好似啲 Facebook 咁樣，好似黐自己啲，中意黐自己嗰啲行程出去咁樣咯。係啦，如果有人見到你正嗰個 fat 下你咯。呢度就係見到啲咧可疑嗰啲賬號，或者即係有人會即係無啦啦加你啊 WhatsApp 你啊，打電話俾你，你就要舉報啦，唔該封鎖佢啦。OK。舉報得多咧，俾人 block 嘅嗰個 account 就俾人停咗嘅，會。同埋舉報之後記得聯絡翻你啲家庭親友，就叫佢 block 埋，最好係咁樣。我而家暫時個 block list 咧得60-70個，亦唔多。係啦，仲有一樣嘢，呢個其實我都係爭少少瀨嘢嘅，就係定期檢查你嘅已連結嘅裝置。大家知道啦，有冇即係大家都可能用過或者係熟電腦嘅，即係玩得電腦嘅都會用呢個功能嘅，就係連結你嘅電腦啦，即係喺呢個電腦度上 web 版嘅 WhatsApp 或者 app 版嘅 WhatsApp， 你咪 scan 個 QR code 嘅。大部分都係工作咁樣，係啊。記住，一定要 web.whatsapp.com， 千祈唔好用第三方嘅。
不明來歷嘅 QR code 唔好亂咁掃，一掃嘅話就登入咗一啲詐騙犯嗰啲網站噶啦，你啲資料俾人 cap 晒噶啦，一秒即 cap， 一秒就已經 cap 晒成個 contact list 噶啦，即係你成個聯絡人咧，你冇晒啊，所有聯絡人嘅資料都會俾晒人噶啦，你一掃佢個 QR code 嘅話，千祈唔好咁樣做。阿 Jackie 哥哥係咪你而家個網站呢個 PDF 係可以公開出嚟噶？啊，公開啦。OK， 而家就係啦，掉出去啦。我掉咗。咁咧我就係啦，或者其實有個網站嘅，冇咗嗰個 PDF 就係網站嚟嘅。好，網站嘅話就仔細啲啦。陣間擺埋篇 post 落去。係啦，咁啊，大家即係要檢查下，因為我試過賣電腦咧，賣啲二手電腦，我將我自己有一個登入咗電腦賣咗出去。我唔記得，好彩，我識得咧，即刻嚟翻呢度咧，以連結裝置去踢走晒，踢翻走啲機。如果唔係嘅話，你個 WhatsApp 就俾咗人啦。大領落啦。係啦，大家要小心，記得 check，因為有時候咧，大家 scan 嗰啲咩 QR code 真係唔知嘅，有機會咧，其實而家有好多 AI 同埋有好多人工智，即係咁多嘅所謂嘅 Apple 有 AI 啦，Android 機有 Gemini 啦，你嗰啲 AI 嗰啲工具咧，你 scan 過人哋唔知啲咩 QR code 咧，登入咗啲乜嘢，自動做咗啲乜嘢，大家完全唔知道啊！佢後面背後做啲乜嘢，大家係見唔到嘅。所以有機會你嘅 WhatsApp 連咗去一啲不知名嘅裝置咧，大家就要記得去登出。OK， 收到。嗱，我呢度又寫啦 ，Web 版必須係呢個啦。盡量用 Web 版吓，唔好用 App 版。download 個 App 版落嚟都係 Web View 嚟嘅，嘥好多 RAM 嘅，好食 RAM 嘅，而且係廢嘅。直情係垃撚圾嘅產品嚟嘅，我覺得佢做嗰個 app 版咧，輝狠過我寫得好過佢。OK， 好，呢個就見仁見智啦。呢個就我覺得如果係 iPhone 嘅話可以做嘅。OK， 不過有啲麻煩啫。係啦，因為我部機識自己 lock 機嘅。就唔使做呢個，就係開 WhatsApp 嗰陣咧，就需要用 Face ID 啊，或者係用指紋去解鎖咁樣咯。係啦，設定都簡單嘅，就喺 WhatsApp 嘅設定嘅頁面啦，喺私隱啦，喺點擊嗰個螢幕鎖定啦，之後你就揀翻你係用 Face ID 咧，定係用指紋啦。呢個就取決於你係用 iPhone 啦，定係用 Android 機啦。OK， 冇問題啊。第8，嗱呢個都係啦，你 download 嗰啲 WhatsApp 嘅 apps 啦，所有 apps 必須，無論係 Android 或者係 iPhone， 都係要喺佢 App Store 官方 App Store 下載，千祈唔好上網下載，或者係用個包撒去 search， 或者好多人咧就用。即係如果我呢啲通常喺啲用 Android 機嗰啲人嗰度出現嘅 Android 咧，部機一打開咧，入面咧又有 Google Search 個功能噶嘛，好多人咧就當嗰度咧就係 App Store 咁嚟用噶啦，包晒落去，乜嘢都係佢嘅，你想要啲乜嘢佢都撳中間嗰個Google 嗰個 Search 功能去 download 嘢去。睇嘢開嘢嘅，全部喺嗰度做嘅，好多人有啲咁嘅習慣嘅。我見到好多用電腦啲係即係上咗年紀嗰啲啦，全部有咁就係習慣嘅。OK， 係啦，你咁樣用嗰個 search 功能去 search WhatsApp 去 download 咧，有機會係有詐騙或者一啲第三方嗰啲嘅廣告講明係廣告嘅網頁彈咗出嚟。排第一位，點解啊？因為 Google 收咗錢噶嘛，收咗錢就將嗰個廣告推到最前。你撳咗入去下載嘅話咧，嗰個 WhatsApp
即係之前都試過啦。Web 版個 WhatsApp，Web 版個 WhatsApp 咧，第一個搜尋咧，即係第一個推送嘅搜尋嗰個連結咧，唔係 WhatsApp 官方噶吓，係第三方係詐騙嘅，試過噶啦，之前出過新聞噶啦，所以好危險。大家千祈唔好用你個包晒去 search 去 download 任何 apps，一定要用翻 App Store。如果你係一啲唔熟電腦，係一啲老人家嘅話，我建議一律用 iPhone， 唔好用 Android。喂，咁有啲嗰啲嚇係啊，係你見點啊？你講咪有嗰啲 AKP 定 APK 啊？嗰啲咧 APK 都係好唔安全，因為呢啲都係第三方嘅。係啦，所以我又咁講啦。佢 App Store 裏邊已經有驗證過佢有冇問題噶嘛，所以就係有咩問題你要歸翻 App Store 嗰度會處理咯。即係如果佢係詐騙，你可以 report 翻咯。係啦，嗱，都係嗰句，唔熟電腦嗰啲人一律建議買 iPhone。我冇收錢噶，真係一律建議買 iPhone。Android 嘅危險性太高啦。如果你用得 Android 嘅話，我只能夠推薦兩個牌子，一個就係 Samsung， 另外一個咧就係Google 嘅 Pixel 系列，冇啦。Sony 都得嘅，不過 Sony 啲機怪怪地啦，大家落機又落唔到啦咁樣。我都係三叔啦，三叔就三叔佢自己本身佢有個 firewall， 有個 antivirus 嘅。你一裝一啲 APK 檔咧，佢嗰個驗證或者佢嗰個簽證咧過期咧就裝唔到嘅。就算係真係冇問題，即係我自己都有時候，即係以前我有個舊 app 咧自己寫嘅，喺 Android 11之前都12之前都可以用嘅，13之後13及之後嗰版本裝唔到啊。佢就話你嗰個license過咗期咁樣嘅，係啦，有啲咁嘅情況嘅。咁嗱，老實講，呢啲 APK 檔咧可以塞好多嘢落去，因為佢其實係一個zip file 嚟嘅，係一個壓縮咗嘅檔案嚟嘅。咁其實佢可以擺其他嘢落去嘅，所以有危險嘅。咁就都係一定要透過 Play Store 啦，即係 Android 一定要透過 Play Store 去安裝。但係透過 Play Store 安裝嘅都好多垃圾 app， 例如360。但係我講垃撚圾，鏟極都鏟唔到嘅。OK， 呢個係女怨靈嚟噶，呢個唔係 Apps 嚟噶，係啦，呢個係鬼嚟噶，呢個女鬼嚟噶，你貼符都唔得啊，大佬。冇搞啊！我最後面咧，我同你講，我嘅 case 就係裝咗個360，我係裝嗰個迅雷嗰個下載器啊，諗住 download 一啲大陸諗住 download 一啲大陸嗰啲嗰啲資料啦，download 嗰啲軟件啦，點知一個唔小心就跟埋個360黐埋落部機度，鏟嘅鏟唔走，結果係要洗機啊，冚掉重練啊，成部機洗過晒啊！冇得搞噶啦，大家放棄啦，360裝。如果你部機咁唔小心裝到360嘅話，你唔使諗任何方法啦，鏟機。哇！但360有咩問題咧？又我試過有個超多廣告。我試過有個親戚咧整電腦嗰陣時咧，佢有人幫佢唔知好心定搞鳩佢咧，裝咗個360啦，係好似妖怪咁咧，佢定時定候咧係咁彈啲廣告出嚟，你係冇得控制噶。你係好撚難搞啊！你成部機變咗廣告機咁噶會，即係你本身冇上網都係咁彈廣告咯。嗱，我轉頭再講多少少啦，下面有講啊。咁啊，第二個啦就係假冒一個官方機構嘅騙案，咁啊好多啦，我都領過啦。呢啲就冒充乜乜乜派出所、乜乜乜公安啊，打電話俾你，見唔見到啊？呢啲咧好真㗎，你上網查得到喎呢啲。係啊，佢就係打電話俾你，有你嗰個身份證號碼啦，有你個人資料啦，真係有齊晒啦。呢啲我分享下嗱，下面咧就有啲我分享一啲自己個人嘅嗰啲經歷啦，就係
我都收過。我之前有冇講過啊？或者同你講，你有冇咪前講啊？就係有一個+86嘅電話號碼，就係話自己係深圳公安嚟嘅，就打俾我。即係我梗係唔聽啦。咁啊唔聽咗1-2次，佢連續打俾我啊嘛，咁我聽啦。咁我以為咧就係淘寶啊、拼多多啊啲咁樣打電話俾我，即係可能係真係可能件有問題。咁佢嚟到一聽，佢就用普通話啦，講我中文全名啦。哇！真係俾佢嚇一嚇。咁佢咧就喺度噏啦，就話我即係我喺大陸開咗啲電話號碼就進行詐騙。佢係話我係詐騙啦，咁啊懷疑我詐騙到錢啦。咁咧就要求我翻大陸接受調查啦。咁啊開始講其他嘢啦。咁咧我咧就話：喂，你有冇搞清楚啊？咁佢話冇錯啊，因為佢講得出我地址啦、身份證號碼啦，講得出㗎。咁我咧就冇透露其他嘢，即刻 cut 線啦。我知道，咦，哇咁撚癲，唔係嘛？最多唔撚翻大陸嘅啫，咁樣樣。咁我即刻上網查佢個電話啦，真撚係某個公安局嘅網頁嚟嘅，即係俾佢嚇到撲街。咁之後咧，佢嗰個網站咧就有啲問題嘅，係冇用加密啦，即係佢用 HTTP 啦，冇 SSL cert 啊，即係佢個網站應該啲 search 過一期嗰啲嘢啦。咁我唔理啦。咁可能佢係做嘢咁撚鬧教，我唔撚理啦。咁佢事隔大概10零20分鐘到就打過嚟啦。咁啊繼續話啦，就要求我翻某某公安報到啦。之後咧就話要求我將我嗰啲銀行戶口嗰啲咧就提供俾你聽啦，就唔可以運用乜咁樣。我聽到就已經知道你係咩人啦。雖然你知道我地址，但係我唔撚劣你啦。我就話：喂，香港一國兩制喎，你咁撚足料嘅話，你咪揾人嚟拉鳩我咯，好撚簡單。係啦，咁我 cut 撚咗線啦，佢又跟住打俾我喎。咁我醒目啦，我就即刻咧就即係我剛好又即係揾一啲網上資料，就俾咗警局嘅直線佢啦。我叫佢你打電話去我律師度傾下啦，你哋兩個。咁冇一件事，過咗半年之後，又係嗰啲民政事務局嗰啲廣州啲民政事務局嗰啲打電話俾我啦，要求我翻大陸又係調查啦。好撚彩，我喺呢一件事之前嘅半年度，唔係個零月度，我翻撚過大陸。我知道，喂，我唔撚係被通緝嗰啲啦，可能假噶啦。咁佢繼續係講嗰啲事件鳩嘢啦，總之嗰啲鳩嘢咧，我就話啱啊，係我做嘅。屌你拉齊我啦，啱啊，乜嘢都話係。佢話：喂，你唔好玩嘢。佢咧就話呢件事相當嚴重，係認真嘅乜。佢話唔係玩嘅，唔係講笑嘅。我話嗱好，我亦都唔係同你講笑嘅。我知道你好想拉我啦，好簡單嗱，我而家俾埋警局嘅電話你打電話過去喺我附近嘅。直接叫佢過嚟拉我啦，咁我俾埋電話佢，咁我唔知佢有冇打俾我啦，打過去啦，咁啊冇撚再揾過我，之後呢件事之後就冇撚揾過我。知你玩到咁大咯，知你玩過咁大咯，係啦，知道我識玩啦，係啦，之後咧就知你個成本大啊，唔同你玩啊，係咯。嗱，經過呢件事之後咧，我就上網調查更加多啲資料啲嘢啦。係。咁香港人嘅資料俾人大量咁去售賣咧，必然噶啦。即係你啲電信商啦，電信商係絕對係200萬啦，賣你啲資料啊，係咁賣啊。你完全冇睇噶，你瘋狂賣你，何止係電信商賣你咧？你邊間公司都有可能賣你啦。網購啦，求職網啦，呢啲都係大量咁出售嘅，大量咁出售你個人資料嘅，放心啦。所以你真係好冇計嘅。好，咁啊之後咁佢哋用貓詞嘅，有冇大家聽過呢個貓詞？
其實咧你貓池咧就係佢全部都插電話卡嘅，咁啊遙控打電話嘅，你全部咧佢係全部一張卡有一個電話啦，咁而且咧佢可以用咧嗰啲咧洗號碼呢或者係用嗰啲cover，好似一啲假電話號碼吸上去咧，即係用你可能公安局嘅電話吸上去呢啲電話號碼上面，就扮係公安局打出嚟嘅，佢可以做到模擬器咁樣打出嚟嘅，係啊，咁各樣嘅方法啦，利用大家嘅恐懼啊無知啦，通常呢啲詐騙犯咧就要求大家俾嗰啲保釋金啦，係保險金啦，保險箱啦，種種藉口啦吓，只要大家透露咗你嘅個人資料，即係名啊、身份證號碼啊，仲有或者係你要求你影你自己身份證或者回鄉證啲影咗俾咗佢咧，佢咧就可以利用你啲證件咧去銀行咧攞你錢啦，直接喺銀行，即係你嘅銀行入面嘅帳號度攞到錢嘅，佢搞到晒嘅，放心。內外都有同伙噶啦，幫你搞撚掂噶啦。即係總言之，應對策略咧就係保持冷靜啦。遇到啲乜嘢事都好，覺得有懷疑嘅好嘅就打18222吓，即係香港嘅反詐中心啊，打電話過去，或者係報警，最好直接報警啦吓。如果你唔見咗錢嘅話，真係要報警。咁接手嘅人係 CID 接手嘅呢啲 ，CID 接手咗之後就會俾個 case number 你，咁你攞住一個 case number 咧，就可以去各大銀行及嗰啲借錢嗰啲機構度去問佢哋，你嘅個人資料有冇被洩漏，有冇俾人利用你嘅個人資料去借過錢啊啲嘢啦。OK。咁同埋去問所有嘅電信商，你嘅喺你名下有冇避開個電話號碼？真係嘅，有好多老人家嗰啲蛇齋餅糭嗰啲啦，對住個鏡頭岌頭啊，影咗你身份證嗰啲咧，俾人哋大量咁樣開咗電話號碼咧，係不出奇嘅。OK，係完全唔出奇啊！咁你知點解啲實名制係冇撚用就咁啦？唉，佢攞人哋嗰個名嚟做實名制啊嘛，梗係冇用啦。實名制冇用噶，就算你銀行呢實名制都冇用啦。話埋俾你聽啦，大家而家有好撚多大陸人落嚟香港去銀行排隊開戶，嗰啲戶口係咩嚟嘅？同埋咁多啲咧C bank 啦，我唔怕開呢間銀行名啦。呢啲咁嘅網上銀行咧，入面充斥住咧極大量嘅詐騙戶口，全撚部係用嗰啲銀行嚟開嘅。哦 ，OK，放撚心啦，你嚟告鳩我啦，屌！唉，你自己知咩事 ？OK？咁真係冇計喎。尤其有啲長期離開咗香港嗰啲，你真係唔知佢會喺外國開咗戶口嘅喎。即係長期唔喺香港嗰啲，有啲人係都有資料喺香港噶嘛。咁你可能攞到相關嘅文件啦，跟住就上網登記咗個戶口。咁有啲人唔知嘅喎。咁唔會有啲你好明顯，如果你60歲以上嗰啲唔識搞嗰啲，你唔知，點解我會有咗戶口嘅？點解我會有啲咁嘅嘢嘅？點解我會有人打過嚟嘅？咁咯，成個狀況。好嗱，仲有人喺度？有啊，我喺度啊。BB 仲喺度。好。呢個咧就係成日都有噶啦 ，Facebook 廣告最撚多啊，成日都見得到噶啦。救命啊！你有冇見過乜律師為你追討乜，為你乜？頭先我啱啱講啊，呢個呢買嗰堆嚟噶咯，屌呢啲，屌你老味。我係乜律師幫你追回騙款，我係乜律師幫你處理即係大陸嗰啲地啊。
屋啊、樓宇嗰啲乜乜乜繼承啊、乜乜乜啊，好多呢啲咁嘅99%啊，都係詐騙啊！真係律師啊，根本就唔需要做呢啲嘢，大撚把錢啊，根本就做到唔撚想做啊 case。香港唔係律師唔可以賣廣告嘅咩？香港律師好似好似唔唔賣得知，好似唔嗱呢個我有少少無知啊，但係律師可以賣嘅廣告，甚至係醫生可以賣個廣告係有限制噶嘛？我記得好似係，但係就係啊，嗱詳唔係細詳細我唔敢講啊。詳細要揾下，你揾下 AI 睇下。嗯，哦，好轉頭揾啦。轉頭，所謂嘅律師啊，真係係大家要揾律師唔好信網上啦，一定係實體，同埋咧千祈唔好揾細行，我都見過啊，細嘅律師仔咧，即係細行嗰啲唔撚係傳統或者唔係大行或者係連鎖嗰啲咧，最好揾連鎖啊，連鎖啲價錢係公道而且公開，而且係即係有齊晒 procedure 嘅。你揾啲細嘅律師仔嗰啲咧，收費咧，我覺得係唔係好透明嘅，即係可以當你係水魚咁砌嘅，係啦，都係揾啲大公司啊！大家如果真係要揾律師嘅話，係啦，除非你識嘅啫，或者你用過嘅啫，OK？嗯，OK，係啦。咁啊，呢啲就係你唔見咗錢就急於揾律師，就上網信個律師嘅話，就真係好戇鳩。你見唔見到大家網址啊？咩 dot VIP 啊，dot 乜乜乜，唔係 dot com dot org 嗰啲咧，9成9嗰啲網站咧都係詐騙，都係有問題嘅，大家唔使信啦。OK？OK，係啦，都係大鑊噶啦，唉，都係嗰句啦。遇到詐騙第一時間係要報警。遇到詐騙，就算係懷疑個案，你都可以報警。唔該，係報警，唔好相信任何人可以幫你追到錢，包括警察，佢都未必可以幫你追得到錢嘅。基本上冇乜可能噶啦。如果幫你追得到嘅，都唔係叫詐騙噶啦。OK，基本上詐騙咧係冇可能追得到噶，啲錢死硬嘅。OK，1秒鐘已經洗白晒噶啦。OK。你啲錢一過去對方嗰個戶口嘅話，基本上都變咗 Bitcoin 噶啦，或者即係就算唔變 Bitcoin 啦，買其他嘢啦，你都冇咗噶啦，絕對即係買點數卡或者課金，你貨走咗噶啦，死硬嘅。OK，嗱呢度所講啊，咩 WhatsApp 啊、WeChat 啊、任何 Facebook 啊嗰啲。任何賬號問題啊，其實呢度我應該係唔係寫 WhatsApp，應該係寫社交賬號嘅問題嘅個案。任何社交賬號都唔會直接 WhatsApp 話俾你聽，你要撳條 link 去解鎖做驗證。仲有啊，其實咧，有啲詐騙咧，可能係收嘅，問你。喂，係咪最近收到嗰個驗證碼盒？俾個驗證碼佢，你唔知嗰個驗證碼攞嚟做乜嘢嘅？可能嗰個驗證碼係你 Google account 嘅驗證碼，嗰個驗證碼可能係銀行 reset password 嗰個驗證碼，千祈唔好俾自己手機嘅驗證碼人哋睇，同埋你部手機可以 lock 嗰個message 嗰個功能嘅話，就 lock 咗佢，就唔好。即係啲通知一彈出嚟俾人見得到啊！你明唔明白啊？你嘅 friend 都可能跣你嘅，你明唔明白啊？如果我係你個 friend 想跣你嘅話，send 知道你嗰個銀行嘅 account 嘅話，我揀 forgot password 就會 send 個驗證碼喺你手機彈出嚟。你咁啱行開咗去屙尿，咁我見到你手機彈咗嗰個驗證碼出嚟，我要打入去，咁我 reset 咗 password 噶咯。特別係富途牛牛啊吓，再講多次啊吓，富途真係個 security 係好撚低，好撚弱噶，執到你部電話，基本上你個 account 已經俾人偷咗啊！
真噶，我唔怕開名。佢嗰、個嗱簡單啲，我副同我個 account 我之前都唔記得密碼噶，我重設嘅密碼都係用個 SMS 已經解決得到噶。弱到真係，唉，真係好撚危險。同埋咧，其實咧，或者我黑暗啲咁講啦，或者係一啲 hacker 嘅方法啦。其實如果我知道你部手機嗰張卡啦，嗰21個 number 啊，基本上我可以複製多一張，可以收你嗰啲 SMS 啊。你打出咁大鑊，係啊。你每一張卡後面，你每一張 SIM 卡後面有扎 number 噶嘛嗰度，有一紮 number 啊嘛，可以 copy 噶。其實睇嗰紮 number，你嗰個 ISP 啊，你 ISP 可以出賣你嘅 ISP 可以控制你呢啲嘢嘅，即係你嗰啲咧，有時候啲街霸嗰啲咧，幫你開卡開嘢啊，或者搞呢啲咧，如果佢唔怕犯法唔怕坐監嘅，佢可以咁樣做，可以有啲咁嘅操作嘅，大家小心。唉，真係防不勝防，大佬有心人裝冇心人，唉。多嗰句 WhatsApp 有即係盡量有，即係你嗰、個WhatsApp 又好，Facebook account 又好，任何 account 都好啦，有雙重認證就要開呢個雙重認證。而家我哋嗰啲 account 咧就有嗰、個Authenticator 嘅。Authenticator 即係 Google 嗰個嘛，Google 我嗰個用 Google 有啦，Google 有係啊 Authenticator 啦，Microsoft 有 Authenticator 啦。咁其實有好多嘅，喂，你見過淨係用 Authenticator 嚟 log in 未啊？有可以，而家我嗰個死人，我覺得好撚白 Hotmail 痴啊！嗰個我真係 Hotmail 都係咯，唔係淨係立撚殺黐撚線 Authenticator 入到去喎，但係個問題唔使打 password 噶喎，唔使打 password 噶喎，係啊，我覺得佢認證咗你個裝裝置就得。其實呢個又係可以被攻破嘅嘢嚟嘅。係啊，你知唔知我就係 nursing 嗰度咧，啲人跪撚晒喺度咧，佢又唔俾你 reset 喎，跟住佢得嘅。如果你個人 account 咧係冇得咁樣搞，如果你 business 嘅話咧可以拆嘅，可以調教嘅喺嗰個。我講樣好撚白痴嘅嘢俾你聽啦。嗱，如果佢雙重認證都佢有一個走盞位俾你可以即係可以入翻去啊，但係個問題係我哋個護士登記嗰間 APRA 咧，佢一出就淨係出呢個驗證，佢冇其他噶啦。跟住瀨嘢嘅地方係咩咧？好多人都。你知澳洲咧，因為其實你嗰個驗證碼咧係好關你嗰個手機嗰個時間事噶嘛。如果你手機個時區係唔啱嗰個時間，係同佢嗰個時區唔撚同咗咧，係會炒噶嘛。啱。大佬，澳洲有3個時區噶嘛。OK。咁有啲護士係可能旅行護士嚟噶嘛，我認真㗎，唔係講笑，有啲係旅行護士嚟噶嘛，咁咪嗰陣時一轉，成個系統咪炒撚咗咯，跟住打電話打到冧咯嗰部機，跟住啲人話係明白，我完全知道你嗰個護士系統係用 Microsoft Azure 系列㗎啦。OK。因為小弟我處理呢個問題都舐過嘢，我都俾人玩撚咗好耐啊！我都寫晒嗰啲，我竟然有個空姐同我講，佢話要等1日啦，佢飛撚到去英國啊！我咁咪第2日咯，仆街啊！24小時啊！你老母我真係爆啊！之後咧，同埋咧，其實咧 ，IT 咧，其實可以入去 back end 嗰度做 reset 嘅 ，reset 晒所有嘢嘅。咁同埋咧可以，但係你知唔知佢受影響個效果咧？起碼係好撚大鑊咯。即係我哋諗住交錢俾佢啫嘛。佢 office 又冇咗，佢 physical 啲 office 冇咗啦 ，email 唔俾你 send 啦，係得翻個閪電話，跟住仲 jam 埋啦，跟住再嚟咯喎，再嚟你電話 jam 咗啦，冇 email 啦，跟住你冇 physical 啦，
跟住啲 BB 嘅 CS 係完全唔知自己做緊啲咩啦。跟住你已經係爆，即係你呢啲咧，呢啲我明白嘅，完全明白。呢啲咧，因為你個 account 咧個狀態俾人鎖住嗰種狀態咧，你係做任何嘢都入唔到個系統嘅，你只能夠打電話俾個 IT，即係打俾我。你知唔知我後尾點樣攻破佢啊？係我 set 晒3個時區，試晒3個 number。冇錯。嗱呢啲你就係醒嗰啲啦，有好多唔醒嗰啲咧，你就要打上嚟搵我去幫你解個 account， 解完個 account 之後咧，我咧就會幫你咧 set 嗰個電話號碼啦，叫你 send 個 email 俾你，有個 QR code 咧，你唔該你 scan 個 QR code 咧，就會變咗嗰個 authenticator 嗰個一次性嘅驗證啦，咁就開通埋啦，咁去做咯。咁咪有埋你自己 password 咁樣咯 ，IDV 埋你嗰個人啊啲嘢，之後即係噼里啪啦，成個程序係好 smooth 都好啦，10分鐘一個嘔血，跟住我諗緊嗰幾千個護士咧，嗰個憤怒嘅地方咧，係去到點啊？你明唔明白？佢1年已經係收我哋8幾蚊啦，係香港嘅4倍價錢。香港係3年先更新一次，係千零蚊。我哋係180蚊，已經係而家加到今年210蚊啦。佢係為我哋更新嗰排係1年交一次錢俾佢。佢仲要揾個閪系統咁樣，即係篩我哋。我心諗唔係㗎，做一次嘅啫。其實你做一次嘅啫，你做一次認證晒對晒得㗎。但係你換電話你就麻煩啦。你換電話記緊住，你新電話咧同舊電話咧，你唔好抌到舊電話住，一定要 confirm 晒所有嘅 account 嗰啲一次性密碼啊，即係嗰啲 one time password 曲啊，全部 match 晒啊，通晒你先好 delete 啲。冇啊！我已經用我個 cream scrap 係 catch 咗嗰個舊嗰個 QR code 啊，即係佢話叫我 scan 嗰個 authenticator 嗰個 original code 同埋佢嗰個金匙，我2樣都抄晒，我簡直頂佢唔撚順啊！係我搞到精神崩潰到咧，佢話我唔知我自己做緊咩啊！佢夠膽死叫我鏟晒成個 account， 叫我再冚掉重練。我話你係咪黐撚咗線啊？你係咪黐撚咗線？梗唔得啦！即係我覺得係嗰啲呢啲佢啲 SOP 寫得唔好啫。佢唔係 SOP 寫得唔好，佢係直情黐撚咗線，根本就唔知自己。其實有好多方法，其實有好多方法。我俾我以前啲 SOP 去睇啦，你可以話翻俾你啲 IT 聽啊。喂，你睇人哋點樣做？我做咩要教醒佢做嘢啊？真係攞命！我俾錢佢，我仲要俾埋技術佢有冇病啊，大佬？佢仲要冇一個 physical 嚟嘅 office 再俾我投訴。好，俾你講埋先。全部開全部細撚晒。全部電話嚟㗎，全部電話係放心，全部電話傾嘅冇啊。嗱好，咁啊講埋啦。咁啊，仲有假冒嘅銀行職員嗰騙案啦，好多啦，一打嚟就話我係乜乜銀行嘅，問你借唔借錢，咁其實借唔借錢嗰度咧，可能係假嘅。聽完之後你話要啦，咁你俾你啲信用卡戶口啊，俾啲卡資料佢咧，你係閪撚梗，大家千祈唔好信。唉，係啦，因為詐騙實在太多啦，打入嚟嗰個唔知係咪真係銀行，就算真銀行都好啦。你真係有需要嘅話，唔該，你走去銀行做，千祈唔好透過電話，電話真係好唔安全。係啊，有啲咧可能係扮吓，可能係扮係嗰啲電話電信商嗰啲 sales 嘅，套你資料嘅啫，大家都要小心啊！呢啲因為而家啲風險就太高啦。咁如果佢講得到晒自己，除非佢嗰個打入嚟個電話號碼唔敢100%啊！相對安全嘅就係佢嗰個電話號碼係可以被即係喺官網喺例如 CSL 啊、Hong Kong Broadband 啊，佢嘅官網有個電話號碼嘅，咁佢打入嚟就可信啲。兩樣嘢。
而家電話號碼咧都可以扮嘅。第一樣嘢，永遠接收到一啲有壓力性同你講話，我好緊急，或者我要做某啲嘢，點你做某啲嘢，或者係有任何嘅說服性嘅口法，令你交出你嘅個人資料嗰陣時，你首先放低你個電話，冚咗個電話先。你話俾佢聽，我突然間有問題要做，我要再打翻嚟。永遠呢樣嘢都係冇問題嘅，只要佢有嘢求你，佢永遠都會打翻第二個電話。第二樣嘢，上網頭先或者去翻官網嗰度揾翻佢嘅官方電話先，所有官方資料電話先，跟住由你嗰個官方資料電話再打翻過去同佢講，咁你個電話已經佔咗線啊嘛。佔咗線之後，你亦都好 confirm 嗰個係你個官方資料同埋官方電話，再問佢有冇相關嘅資料，佢係問過你嘅。咁如果真係嗰間公司打俾你嘅，咁你會接收到嘅資料就話，你打翻俾我啊，或者係我同事幫過你啊，咁樣嘅。咁或者第二個方式就話，如果呢樣嘢啊，你唔想同佢講或者係咩嘅，你冚咗佢或者咩，咁你問佢員工號碼。我有冇個案號碼？呢個係我學識同澳洲人點樣打交道，因為澳洲人做嘢亦都好撚麻煩嘅。員工號碼，個案號碼，如果佢係真係一間大公司嘅，呢兩樣嘢一定有喺度嘅，即係你會跟進翻你個案嘛。咁如果呢兩樣嘢都冇咧，就好可疑噶啦，你可以收線噶啦。咁你同佢講就話，冇啦，拜拜。咁再第三樣嘢係咩咧？第三樣嘢就係佢如果要問及你啲個人資料又好緊急咁樣講俾你聽，就話我唔記得咗，我唔知啊，我咩要同你講啊，收線先啦，咁樣咁都得嘅。早知話唔記得、唔知或者係唔係太清楚咧，收咗線得噶啦。即係你係唔知啊嘛，你講緊啲咩？我唔明啊嘛，跟住吓或者咁樣都得嘅。你教啲老人家就裝傻扮懵都得。嗱，你唔信任佢嘅話，千祈唔好喺電話做啦。啲電話成日都問你啲個人資料啊、身份證號碼、住址啊啲咁。大家要提防啦，因為而家嘅詐騙實在太多，大家真係冇講。但係要小心中嘅小心啦，大家真係，即係都係嗰句，喺電話入面咧，銀行嘅賬戶啦、密碼千祈唔好俾，除非你老婆攞把刀行住你要俾嘅啫，其他人咧你老母都唔可以俾。OK， 行住你都可以改密碼嘅，你而家有 Apps 嘅話，你都好快改到嘅。唔改啊！如果老婆行嘅話就唔可以改啊！大家係啊，老母行你都唔得啊！都唔俾啊！密碼啲嘢真係千祈唔好俾，即係同事都唔可以俾得啊！即係如果要轉交啲，擺翻你啲私己入你嘅床下底啦，都係講嗰句。直接擺喺銀行戶口入面就最安全啦。但係發覺而家唔安全，佢容易俾人安全啊！嗱，都係嗰句啦，即係如果有啲敏感資料，千祈唔好電話喺度交啦。同埋咧，銀行嗰啲咧，如果真係例如你張信用卡，我之前就有啲 argue 嘅，即係網上有啲碌卡，即係一啲購物嗰啲，咁啊佢扣多咗我錢，或者佢扣咗我錢，但係提供唔到服務，我要同佢拗嘅話咧，唔該所有嘅嘢咧，傾完電話之後咧，叫佢 send email 俾你，你用 email 覆翻佢，咁同埋咧睇清楚你嗰個 email 係邊個 domain 出嘅。咁我之前咧，同埋你如果真係去同佢間公司講嘢嘅，點解我頭先講話你要攞員工號碼同埋 file reference number 咧？佢叫翻你同佢講嘢，或者你唔係講嘢嘅，你係打字嘅，叫翻佢成份 transcript 或者係總結俾你，去翻你 email 度，咁你會有翻個記錄。咁你就會佢同你都有個保障，好過你同佢拗啊嘛。到時候佢一 pull up 翻佢個 file，原來你講過啲咁嘅嘢嘅，咁原來你講過啲咁嘅嘢，咁佢唔需要再揾過啦嘛，你唔需要再重複啦嘛。屌你老味，我生 cancer 又要同 A 醫生講，跟住 B 醫生又要問多次，你睇報告啦，唔好煩啊，唔好嘥大家時間啦。係嗱，大家要小心呢啲啦，因為咧
最近啦嚇，最近我而家我有新工啦。之前我揾工嗰陣咧，有啲中介公司咧，佢要求我 send 嗰啲資料嗰陣咧，竟然係 send 去佢個人嘅 Gmail，我就話send 去 Gmail 唔好撚搞嘢係嘛？我話你有冇公司 email 㗎？你 send 你公司 email send 一次俾我，我覆翻你啦。係我話唔該係啦，用你公司 email send 個 request 落去我個人 email 度，我覆翻你。OK。我話唔係冇咁搞笑。OK。係啦，千祈唔好咁做啊！嗱，呢單嘢就係出現咗呢個啦，自動支付同埋扣費嘅騙案，大家都聽過噶啦，一定有收過。作為香港人，絕對有收過呢樣嘢噶，就係尊敬嘅客戶乜，你嘅嗰個咩已經到期啦，自動扣咗幾多錢？如果需要咧，取消或者係諮詢相關服務咧，請打乜電話咁樣樣。呢啲電話咧打入去咧，就要求你喺個電話嗰個錄嗰個啲數字鍵度撳你啲個人資料，撳你銀行密碼啲嘢嘅，跟住佢嗰個電話錄音，其實佢嗰個電話錄音做得好似噶吓，唔係真人同佢打噶吓，係啲AI 或者係電腦音嚟噶吓，就叫你輸入啲個人資料，咁咧你輸入完嗰資料咧就話幫你取消，其實咧你啲錢就冇晒啦。OK， 真係超級危險，入面嗰啲資料啊，或者嗰啲即係而家做到好似啊，即係我而家我老婆啊中個招啊，中嗰啲咧就類似呢啲。不過咧我想講咧，如果你鳩撳嘅話咧，佢會唔會照接收立晒啲資料咗，佢立資料啫嘛，佢不停咁試啊嘛，係我立資料嚟試嘅啫，放心啦，你點樣撳佢都得噶，可以接受噶。係啊 ，OK， 咁啊，即係你鳩撳佢就佢嘥咗佢嘅資源啦，即係你唔好俾認真，唔會嘥唔到佢資源噶，佢幾千個電話，你嘥得到佢幾多咧？佢呢啲唔係費用嚟噶，佢仲要你幫佢完成咗，哇！有好多人打入嚟啊，同老細講，只不過輸入錯一，可能阿婆目標人物之一，記住搵人打電話俾佢咁樣，大把俾人記住你電話添啊！多光顧你啊，唔係閪唔將啲資料左賣右賣啊，就話呢個係戇鳩目標人物之一。我而家都屋企電話都成日咁樣俾人試，我而家唔出聲，甚至唔接添啊，好煩我覺得。係啦，嗱呢啲假嘅客服咧就會用啲 AI 語音合成啦，或者偷你啲聲啦。係啊，我冇應佢啊，但係佢偷咗我，即係我會喺屋企即係接收電話嘅時間，我直情唔同佢傾，我聽到佢哋對面係做咩嘅，我特登敲兩嘢，跟住聽佢講個 hello 嘅聲，我遲早咧調撚翻轉，我吸撚咗佢把聲咧，我就打叫 AI 打一輪名字咧，同佢喺度念咒咁樣，即係直播翻佢把聲出嚟，同佢講嘢。咁撚煩嘅，我而家以前咧我都會開住咧聽下佢鳩噏啲乜嘢，但係而家我驚撚咗，而家唔敢啦。係啊，佢好撚串㗎，佢好撚串㗎，佢同我佢即係講英文，唔係佢講英文咁樣咧，佢係咁 hello 啦，跟住佢我又同佢講捉心理啦。佢又喺度講一句，屌呢家人肯定唔識英文嘅咯，蝦極佬都唔撚理我。我心諗我識啊，但係我唔撚想應你啊。真係撩鳩啊！係啦，嗱大家吓，所有 Auto Pay 嘅功能嗰啲咧，唔熟 IT 嘅，就算如果你真係熟 IT，好似我呢啲啊，我就唔會用呢個功能嘅。自動過數我絕對唔會用嘅，好似我嗰個 Alipay HK 咁咧，佢係冇得自動過數嘅。我啲八達通咧都唔會自動增值嘅，全部冇開呢啲功能嘅，全部自動增值、自動乜嗰啲全部冇開嘅，銀行卡我都唔掛嘅。我咧最想咧就整張信用卡咧係當係 debit 卡咁用嘅啫，即係我入錢入嚟先可以碌嘅。但係我都有樣嘢係自動轉賬嘅，我因為要整影片或者係整 PS 咧，我都有自動轉賬，咁呢啲點處理啊？即係嗱呢啲自動轉賬，
嗱，如果你自動轉賬呢啲咧，你掛一張卡係掛 debit 卡咯， OK，係啊，或者你嗰張係 credit 卡嚟嘅，你咪 set 佢 limit 係0咯，你唔入錢入去碌你唔到咯，唔可以透支咯，咁樣玩咯。或者我而家有張卡咧，就係全部 set 到1萬蚊。公廁卡係啦，公廁即卡，係同埋咧，所有信用卡咧，信用卡記得大家揾個袋入住佢，揾啲靜電袋啊。我阿 BB， 我有冇俾過你啊？嗰啲袋？我有喺深水埗嗰度買過嗰啲袋啊。係啊，即係大家上網可以揾下啦，一啲防止被係啊，嗰啲1蚊一個啫嘛，好似係啊，而家好平嘅，應該幾毫子一個啊。嗰隻，即係係啊防止俾人貼嗰隻啊。死咗個名叫咩咧？突然間噏到口唇邊，突然間噏唔係 R 字頭 RFID 嗰個 RFID 係咪啊？ RFID 卡啊，係啊 RFID。你揾嗰啲咧，去包住你嘅身份證所有嘅證件，因為你而家最新嘅香港智能身份證，scan 你而家嘅智能燈柱 scan 你係50米範圍啊嚇，你冇包冇嘢嘅情況下 ，OK。喂，其實喂，嗱，即係可唔可以嗱？我又問下，即係嗱，如果有啲人咧慳位啊，咁可能買一個嗰個套 R 字頭嗰個套之後咧，咁佢可能有個卡袋或者可能有個散紙嘅嗰個包咁樣啦，係啦。咁之後咧就將嗰個嘢咧就擺喺最前端，即係最外圍，即係入邊就成扎係嗰啲 credit card 啊、身份證啊，咁係咪都擋到咧？唔使每張卡都要招呼佢入一個套咁咩？我就招呼晒嘅，或者因為你攞出嚟，你每張喺度睇啊，好似你叫當幾張 credit card 咁都好似好。我就唔會，我信用卡我唔會帶咁多張，我最多帶2張出街嘅，甚至乎1張，係甚至乎1張。係啦，咁我就驚死嗰啲嚟嘅。或者你係，如果你一搭嘅話，真係唔好帶咁多卡，你帶咁多卡冇用啊，冇意思。同埋佢所謂嘅獎賞啊，獎賞啲乜乜乜啊嗰啲咧，哎呀，你買隻雞俾幾滴豉油你嘅咋，真係冇意思嗰幾滴豉油，真係因小失大啊！唔係，因小失大啊！我兩 YUU 嗰啲啦，我老婆成日都為咗 YUU 嗰幾分啊，特登行多幾步去嗰間嘢度買啊！我話 YUU 啊，你老味做埋，可能俾人呃緊咗去，咁你仲撚大鑊。即係佢蠢少一次啊！你知唔知嗰啲分數仲撚佢呃嘅錢仲撚多過分數啊？你個老婆真係專取嚟黑鳩你嘅。你知唔知你即係簡單啲嚟講啊？你蠢一次啊，即係你蠢少一次啊，或者你做呢咁嘅行為啊，蠢少一次啊，你慳到嘅錢啊，嗰啲錢啊夠你去旅行啦，或者係夠你做好多嘢啊！即係簡單啲嚟講，你一世啊！儲埋嗰啲 credit card 嗰啲積分啊，嗰啲錢啊，都唔能夠你試一次啊！你明白啊？生存率一路跌緊啊！你而家好唔愛惜生命啊！你而家你個生命率跌，你知唔知我燥嘅程度係咁？燥嘅程度係咁樣啊？明唔明白？你冷靜啲，你個生存率再跌啦，跌到得唔好啊！喂，我而家今日病啊，我病啊，所以我先冇飲酒，我要飲水啊，明嘛？唔係啊，飲酒殺菌啊嘛。嚟啊！我就聽呢一句，我又去飲。唔係啊，你啱，你快啲勸佢去飲，唔係佢就變轉身係啊，唔係得激到，唔係激到佢壓仲高過佢飲咗酒啊，飲咗酒佢血壓冇咁高啊，又爆啊，大佬！我驚佢轉身成史萊姆啊，大哥。多謝阿火總先，火總就話多謝我資訊啦。咁啊，佢要瞓覺啊。OK，要教教最好啦，係啊，教教最啦，係啊，聽翻重播火總。係啦，咁啊，大家可以聽重播啊，聽重播啦。好，繼續。咁我就呢啲即係要避免呢啲咁嘅詐騙啊，或者係一啲
自動扣賬嗰啲咁嘅行為啲嘢咧，就盡量唔好綁啦，乜嘢都唔好綁啦。可以綁嘅話咧，就唔好綁啦。OK，真係唔好搞。可以我呢啲綁就唔好綁。我呢做 IT 嘅人咧，都已經唔撚信呢啲嘢嘅時候，你都會信嘅。咁啊，大家恭喜先。我都搞唔掂。唔但係呢係而家樣嘢咧，信唔信嘅問題啊，逼上梁山啊！而家好多嘢都係佢自動已經嗱，你新嚟嘅就冇得講話冇啊！而家一嚟就係成個套餐就係捆綁式噶啦嘛。咁你整張信用卡咪搞呢啲信用卡咯，咁咪綁係咯呢啲，即係 debit 卡咯，你揾張係咯，俾佢綁咯，要綁 debit 卡，我入10蚊落去嘅啫，100蚊嘅，即係大家都係咁講啦，預備一張公廁咯。係啦。係啦，咁同埋咧，就你啲嗰兩 credit 卡咧，個後面有3個 number 嗰個咩CVV 啊，定係係啊，係啊，即係嗰度咧唔該揾張貼紙貼撚住佢，俾人見得到咧，俾人影低埋咧。因為而家啲手機咧可以，你知啦，而家手機係放大10倍噶嘛，唔使啦，超10倍㗎嘛加埋 AI，你就算唔10倍，佢要抌俾 AI 就話你同我分析下大約呢幾個 number 係咩嚟嘅，你都其實個3個 digit 都好易撞。你諗下，我哋玩嗰個卡關嗰啲 game，屌，你啱。喂，你啱。大家知道咧，喺網上買嘢咧好撚簡單，即係有一啲咧連個3個 number 都唔撚需要噶，係啊，淨係打 number 全名就得噶啦。你嗰個信用卡你攞出嚟嗰下俾人影撚到，或者好多人去排隊埋單嗰陣咧，就中意攞張卡出嚟攞喺手啊嘛，有人影撚到啦，你係咁先啊，即係大家有咁嘅習慣嘅，即係有時過關都係啦，好多人中意攞張回鄉證嗰張身份證出嚟噶嘛，攞喺手啊嘛，人哋攞住部手機要影你喺後面嗰度想影你，放到幾大就得啦。真噶，好危險。所以而家有啲人咪鎖 Q 咗佢咯，即係大部分時間都係鎖 Q 咗佢。你就算影到，好似我用入套咯，全撚部入套。啊，係啦，鎖 Q 咗個 account 咯。而家有個女，我先知道戴套係幾咁撚重要啊！冷靜啲，各位同事冷靜啲。喂，已經深夜啦，呢啲係好適合講嘅。唔係啊，已經係好撚多年前嘅事嚟嘅。唔係咁，你唔好睇 Jackie 啊，Jackie 仲當打當擲，佢係要套套嘅。唔係，而家我就要擲啦。嗱，即係大家都唔係，大家即係成日都玩電腦，都成日都見到嗰啲咁嘅撚屌廣告噶啦。就話你部手機，話你部電腦係要清除空間係嘛？要清除空間。我老婆就係咁鳩咗，好撚窒多呢咁廣告啊！即係好多老人家。YouTube 幾撚乞人憎啊 ！YouTube 第一個廣告就係呢個，我老豆係咁問我係唔係有線電話？喂，你老豆都醒啲，喂，你老豆醒啲，我老母自己撳咗，好撚多人自己撳撚咗啊！真係我見得到嘅 case 就因為以前我開過電腦鋪咧，開過啲電腦鋪啊嘛，即係之前創業失敗半年度，好撚多人過嚟問。裝咗360都冇咁差，因為360都好撚霸道嘅，唔俾其他嘢裝嘅。我裝個360，其他嘢裝唔撚到。我覺得裝個360有一個好處咧，就係淨係為佢獨尊嘅啫。為360獨尊嘅啫。屌你老味，即係呢係遇到渣男嚟嘅，仆街，即係俾人輪啊，大佬好撚炒啊呢啲。係啦。咁你裝咗一隻你咧就跟住佢掹咧，係咁掹噶啦，掹幾十隻噶啦，基本上咧冇得搞嘅，洗都洗唔晒噶啦。唔該，如果你嗰啲你見到老人家咁樣種法嘅話咧，幫佢洗機啦，冇得搞噶啦。Reboot 冇得搞，真係冇得搞，因為你搞嚟咧仲大鑊，即係你見唔到嗰個 app， 但係嗰個 app 喺背後運作咧，你仲撚驚。佢成日都彈啲無啦啦，又會彈啲通知出嚟，無啦啦又彈啲通知出嚟噶嘛，係咪？唉，有冇試過先？冇。
冇，你我可以試下我裝個360。我試過建議最大鑊係咩咧？我阿媽出去做工唔係做工啦，即係識埋啲人啦，就教佢裝一個 Apps 係咩 shopping Apps 會平啲嘅。跟住佢係發生咩事咧？佢嗰個月嘅 data 係用超過40倍，跟住佢就問我點解冇晒啲 data，跟住我一開嗰個咁一定係有木馬啦。係啊，跟住我一開個 app 就佢完全係扯晒嗰啲資料，係睇唔到佢點樣扯㗎。嗰個佢話 shopping apps 我同佢洗咗啦，跟住我就同佢講話，以後唔好交部電話俾人，任何理由都唔好交個電話俾人。跟住佢就識啦，但係已經係喂已經係開到好大鑊㗎啦，我唔知佢部電話賴過啲咩啦已經。嗱，我以後先再開個 shopping app 嗰啲咧，即係有咩儲積分啊，乜撚嘢儲積分啊，又話咩回贈啊，乜柒柒嗰啲咧，唉將屌你將你嗰張即係食完飯嗰張單影上去啊，急買完嘢嗰張單影上去就有回贈啊嗰啲咁咧，大家小忍心啦。呢啲嘢專門開一集，篤爆咗腦先。係咩？喂，唔係喎，咁啊你如果嗰啲咧，喂嗰啲真係要會員先聽啊，嗰啲好撚危險啫，影響到啲人啲蛋糕。呢度會員得唔得？呢度冇得開會員。真係影響到啲人啲蛋糕啊。唔係喂，唔係啊，你又咁講，我 friend 咧成日叫我開個咩商場嗰啲會員啊，佢話屌你住咁近，即係因為我 friend 唔係住得近，佢都開埋，佢話住係咁近，你開個會員啦，你求其買去嗰度買個老麥或者點樣，你又可以儲。之後有冇撚搞我話，咁你俾你個 QR code 我儲落你嗰個算交數，屌！即係我心諗。而家我醒目啦，我將呢所有嘅會員呢啲嘢咧，都用我老婆電話，唔用我自己電話。咁你老婆咪賴咗我咯？你明啦？唔撚關事，唔撚關事。因為咧，你反而你我唔用咗冇事啊，你醒目啊嘛？你要聽住，你俾咗個陷阱老婆踩啊！我唔係解釋俾你聽啊！絕對唔係，因為咧我唔限制佢，佢仲多。因為咧裝呢 app 嘅人大家一齊裝，即係我覺得安全冇乜問題，我先同佢一齊裝。係啦，YU 嗰啲同佢一齊裝。阿清昌話後悔藥啊屌！以毒攻毒咁樣，其實係噶360真係，你裝咗佢，其他嘢裝唔到噶。係咩？我真係好似裝咗360喎，你唔好撚搞喎，真係。唔係啊，我諗住咪仲喺你個手機度。嗱，呢度 PS 我有睇啦。嗱，上咗年紀嗰啲咧，用 Android 機大量乜 Kina 乜防毒軟件，通常呢啲都係玩遊戲啊彈出嚟嗰啲，一撳入去一鍵安裝噶啦，自動裝啊吓。呢啲好快。好彩我俾我婆咧就做全部用 iPhone、iPad， 而且啲密碼就係得我知嘅，全部人都唔知嘅。咁我想裝咧，連樓下。你知唔知啊？連樓下嗰個議員啊，打電話俾我啊，問我密碼幾多啊？佢話想幫我阿婆咧裝個唔知乜撚柒軟件落去部 iPad 度啊，唔撚使個 iPhone 度啊。佢應該係讀咩積分軟件定係嗰啲咩治安心啊？嗰啲咩醫健通啊，類似咁嘅嗱嗰啲軟件咧。總之我咧。佢係裝唔到啊，要密碼啊嘛，因為一裝啲軟件要密碼啊嘛，佢打電話俾我問我俾密碼，我點解要俾密碼咧？佢話我幫你阿婆咧裝個咩軟件，唔撚使啦，我幫佢裝，我話唔撚使搞你，係啦，多謝，我話我諗起台長嗰句 fans but no fans， 喂呢句真係好好用啊，又要喺度宣傳一次呢一句嘢 fans but no fans。屌啊真係，都係嗰句啦，唔該，唔熟電腦或者你驚，即係我個人認為吓，任何使用 e-banking 或者係一啲比較即係有錢銀關係啦嘅嘢，強烈建議用 Apple 係啦，唔收錢嘅廣告，真係其次 Google 係嘛？其次就係 Google 同埋三叔係啦。我唔係我嗰時同
係咪因為同阿安神喺度都有傾過，好似佢覺得係 Google 係好少少，但係咪佢講定係邊個講？我唔記得咗。你講咁啊嘅應該 將 IT 教授將之講嘅 Google 同埋 Samsung 啦，即係呢兩隻其實都係嗰類啦嚇，大家。係咁同埋咧，大家咧，如果你係iPhone 嘅話，即係使唔使獨立講一集咧？即係你喺啲 Apps 入面咧，咪即係你喺啲 Apps 入面咧撳入去咧，你咪見得到咧，嗰個 App 係可以即係 notification 啊，或者可唔可以喺 background 度run 啊，或者係 background 嘅 data 啊，可唔可以用某啲功能嗰啲咁嘅？係咪？咁我建議大家熄咗佢，即係如果嗰個 app 冇需要嘅 permission， 你就唔好。喂，有邊啲有需要咧？即係嗱，地圖有冇需要咧？地圖你咪唔開咯，我都話唔俾噶。即係你地圖都唔俾佢。唔係你要用先開，要用先開咯，我就要用先開。我大部分時間唔開噶都。同埋咧，例如我 Facebook 啊啲 app 咧，任何呢啲 app 都好啦，任何 app 啦，除非係 Google Photo 之外，入面有個 permission 嗰度咧，即係相片，即係photo 啊，同埋video 嗰度咧，我全部 set 咗 limit 啊，係啊 ，limit access 啊，你自己即係你需要嗰啲相，你先可以剔上去。千祈唔好 take full access 或者 allow all access， 全部嘅或者係即係你揀咗去咩中文係允許全部嘅讀取功能，你要限制佢嗰個讀取功能，你要限制咗佢讀幾多相睇幾多相，千祈唔好開，真係㗎，即係如果有人咧好多時咧 Facebook 啊 IG 嗰啲咧。你袋咗褲袋，可能突然間一嗨咗你幾十張相，突然間掟咗上去都未唔知㗎，有人係咁㗎。嗰啲開心鹹魚相啊正啊！我大把，我全部 J 圖，我同佢講，我只有 J 圖係可以剔落去嗰個分享嗰個頁面嘅嘢，其他都唔會。J 圖係人哋嗰啲 J 圖，我唔係自己嗰啲 J 圖，梗係你嗰啲 J 圖啦。真係。喂，真係噶，嗰啲咧，我真係噶，所有 app 咧，連 WhatsApp 都係啊，我 WhatsApp 我都 limit 咗佢嗰啲相嗰啲讀取噶，真係我係唔會俾，即係而家我即係買部新 iPhone 俾我老婆啦，咁佢嗰啲 app 咧，我 set 嗰陣我都係啊，我見到佢話吓，你仲係咁揀，我話梗係 limit 晒所有嘅嘢啦，同埋咧有啲 app 咧，例如我話。你 IG 啊、Facebook 嗰啲，你都成日都撳，我話你咪喺 background 嗰陣，你咪熄咗佢咧，即係 background data 嗰啲咧，熄咗佢喺 background run 咯。我話第一又嘥電，第二就係你有咩唔小心嗨咗個掣就大鑊啦。唔係啊，你有啲咩需要長期睇住你嘅 message 啊？你係唔需要噶嘛？係咪？無聊啊嘛，大佬！你無聊，你撳入去你先會開啊嘛，先睇入面啲資料啦。即係你平時嗰日嘅話，你唔用嘅話，你咪熄咗佢。即係佢喺 background 係自動熄 lock 個 app， 即係唔會有 data， 唔會有嘢咯，唔可以喺 background run 咯。咁我就叫佢除咗你嗰啲通訊 app 係要開之外，其他 app 咧全部 background 嘅功能全部刪晒熄晒啊！我全部唔需要啊！我話呢啲 app。根本又唔需要喺 background 開嚟做乜鬼嘢，所以我係教佢咁樣做咯。或者我都建議大家啦，即係第一嘥電啦，第二就冇必要咯。我覺得係，同埋真係嘅啲相咧，可以讀到你相啦，讀到你嗰啲通訊錄啦，呢兩樣嘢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一定要鎖住。我 Facebook 啊，我除咗 WhatsApp。同埋打電話呢個功能，呢兩個功能可以讀到我通訊錄之外咧，其他 app 咧都讀唔到我通訊錄嘅，全部鎖晒嘅。同埋如果你用 Android 機嘅話咧，大家可以裝一個 app 咧，可以限制埋你嗰個網絡嗰個存取嗰個功能添。
嗰個 app 咧叫做誒，睇先啊，我之後補翻俾大家啊，揾到，OK，哦，OK，係啦，咁啊，大家裝 app 啦嚇，記得一定喺 App Store 或者 Play Store 度安裝，千祈唔好安裝嗰啲 APK 檔啦，千祈唔好啦，好危險。嗯，嗱，到咗呢啲嗱，第8個個案就係啲積分到期換領呢啲個案啦，唔使多講啦，又係撳 link 啦嚇，你見唔見大家見唔見到呢啲 link 啊？啲 link 咧後面係寫咩啊？dot BOND 啊，bond 啊，或者有時候 dot VIP 啊，dot 級啊，dot 乜乜乜啊嗰啲咧，全部嗰啲 domain 咧都係有問題嘅，基本上大家唔使信啦啲 domain，嗰啲係垃圾 domain 嚟嘅，大家睇清楚啦。同埋所有 SMS 嗰啲 link 唔好撳，就算佢表面睇落去係正常，但係撳入去嗰條 link 飛咗邊度，大家唔知。特別啲 BIT，即係嗰啲縮寫嗰啲網址啊 ，BIT 開頭嗰啲啦，全撚部詐騙，全部係假嘅，千祈唔好撳落去死硬。OK。跟住啲老人家聽完就話：咁我部手機我嚟做乜鬼啊？我要做乜鬼啊？睇 YouTube 咯，打電話咯，唔係當翻佢係以前玩貪食蛇嗰啲功能咯，屌打電話。貪乜鬼食蛇啊？唔係佢唔好做老人家嚇，千祈唔好做銀行嘢，唔好做銀行嘢得噶啦。同埋鎖住晒佢所有嘅通訊錄咁就得噶啦。咁啊好啲係，就算俾人知道啊都冇乜問題。話叫佢咧就唔好影啲咩特別相啊，影啲嘢啦，唔好影啲 J 圖啊。但係而家好麻煩喎，阿姐姐叫我用 Apps，佢又話要我影相喎，咁即係點啊？嗱，我扮阿婆呀。要影相啊？邊個姐姐叫你啊？佢叫我開 Apps 啊嘛，咁佢開 Apps 嗰陣時又叫我影相，又叫我笑。佢係你邊個啊？佢係你邊個啊？佢係其他人嚟噶，佢唔係你屋企人啊，大哥，你聽我啊，聽佢啊，佢係你屋企人咩？成日都同我阿婆講啊，話你知唔知邊個係你個孫先？我話我先係你個孫啊，嗰個議員嚟嘅咋？係啊，哇！想踩到你屋企啊！你嗰個議員真係犀利。唔係啊，喺樓下嗰啲乜乜社區活動中心嗰啲嚟嘅。哎呀，打俾我，姐姐都係好心啫。咁佢而家咁科技咁昌明，咁嗰個係梗係學下啦。唉，我去 toilet 先吓，sorry，我嗱你睇先，我去 toilet，我去 toilet，就懵到爆啊！好，我哋睇翻直播嗰度嗰啲人反應先。阿火車頭瞓咗啦，阿清昌講話冇後悔藥食啦，跟住以毒攻毒啦，又話跟住 Leslie Lim 啊，大家好啦。唉，跟住其實好撚大喎，我覺得從開食店。我哋俾埋阿 IT Jackie 睇埋嗰度表演先。咁其實 IT Jackie 有一樣嘢講詐騙係講少咗嘅，但係你話講 RFID 嗰個技術啦，即係無線嗰個傳輸嗰個技術啦，其實有一樣嘢佢冇講，或者佢唔係車主佢唔知嘅，因為而家係大部分無線揸車咧，你都知係。有啲人揸住嗰個車匙就可以近嗰架車，跟住感應到就開到車噶嘛。咁而家個麻煩嘅地方咧，有好多車主咧，本身如果你係有呢啲車匙嘅咧，大部分都係擺喺嗰啲盒仔度嘅，即係嗰啲頭先就係隔絕嗰個叫嗰啲盒仔叫 Faraday cage 啦，即係基本上係同反 RD
IF 嗰個技術一樣嘅，就係要揾個鐵盒仔擺好佢，咁就盜取唔到啦。但係而家好大部分咧，Amazon 都有得賣噶啦，你有一個圈咁樣啦，佢就可以盜取你個密碼。如果你嗰個車匙係冇好好擺好嘅話咧，佢只要喺你間屋附近唔知3米嘅距離度咧，佢攞住嗰個圈咧，佢就可以盜取咗你架車嗰個號碼，跟住佢就可以再製成一條匙咧，佢就可以偷你架車噶。咁當然而家你有咁嘅技術，佢都有咁嘅車內邊睇到可能裏邊車係有鏡頭嘅，佢睇到你架車嗰個揸車嗰個人唔係嗰個人之後，佢就可以即刻遙遠已經停咗你架車，跟住 lock 死咗喺你架車裏邊，跟住佢出唔到嚟啦。咁但係呢樣科技嘅嘢永遠都係不斷更新，就不斷有唔同嘅賊去幫你同你鬥賊嘅，咁就冇計噶啦呢樣嘢。我翻嚟我翻嚟啦。唉我講緊電子偷車嘅嘢，啱啱講到電子偷車，即係偷電子車匙嗰啲。係啊，有好耐啦，有好耐啦，但係比較少人講啲咯。你如果唔係車主嘅話，我最近都係先知呢樣嘢嘅啫，因為我全部都係用緊舊車匙，跟住我睇緊我架已經可以飲得走嘅歲數架車，跟住我就你咪偷咯，睇邊個匙啦。你開得着佢，你帶得走佢，你咪帶咯。我諗緊。你嗰個仲要係棍波嚟嘅咁樣？唔係棍波，但係冇咁誇張。但係我睇到佢，我架車乜嘢而家新車都有棍波嘅，即係有啲人有咩而家咪聽過有單 case 好搞笑，就係咧就係偷車偷咗棍波個卡唔識揸。澳洲嘅真你澳洲係你嗰邊嗰邊嘅話偷車就係打劫之後搶咗佢部車，一上車就屌棍波嚟嘅，唔撚識開喎，咁樣就算之後咧就即刻落車攞支槍指引住嗰條友叫翻佢上車出嚟叫佢開車，即係嗰個女咧女仔嚟嘅，仲要係。開車之後咧，就開下見到差佬衝過去啊嘛，係求救，真係求救陰公豬，屌你，唉陰公啊真係。嗱呢個個案大家唔使講啦吓，呢個網購刷單個案，即係大家你知唔知咩叫刷單攞佣金嗰啲啊？有冇聽過啊？唔太明白。有啊，有聽過。你講Jackie 講係啊。嗱，刷單咧就係有某啲品牌啦，或者某個牌子咧，佢想佢自己嗰個銷售量、銷售額飆升，就俾人睇到，或者俾啲股東或者俾其他啲行家睇到，喂，我好多單好多嘢喎，咁你要入我啲貨啊，或者係推高嘅銷售額啊，各樣嘅嘢啦。大陸嗰啲咧。淘寶嗰啲咧攞嚟走資啊、使錢啊嗰啲咧，成日都有啦，呢啲咁嘅行為啊。咁通常咧都係一啲唔係官方做嘅，一啲係第三方嗰啲公司接咗啲咁 case 去做。通常呢咁嘅筍工咧就唔會到你哋手嘅，大家放心，唔會掃到你手嘅，全部都係會俾自己人做嘅。呢啲咧全部都係詐騙嚟嘅，基本上叫你去買某啲嘢啊，或者推某啲產品啊，叫你做完之後咧就叫你入錢，或者係叫你 follow 某個 page 咧有幾多錢。我都試過特登去做俾人加入去嗰啲群組度，之後我咧就話我 follow 咗某個上網揾啦，即係 follow，即係佢指定某個商鋪啦，我唔開名啦，萬乜啦。萬乜公司咁樣啦，咁啊 follow 晒，咁啊撳晒之後咧，佢咧就會俾50或100蚊你嘅，咁你咧就俾個轉數快戶口佢咧去入錢，佢真係又會入錢嘅。不過我咧就唔夠膽用我嘅轉數快號碼，我俾咗東華嘅轉數快戶口佢，叫佢入去東華。我以為你又俾你老婆，我俾佢，我俾咗東華。你老婆個 account 都幾喂 OK 喎，喂 OK 喎。
我俾咗東華嗰個 account 叫佢入錢。喂，你真係秉承阿博士阿查博哥，係啊，佢入錢咯，捐錢咯。我話你唔使捐俾我啦，唔使捐俾我啦，捐俾嗰邊啦。幫佢積翻啲。通常呢啲咧咁嘅刷單行為咧，都叫做墊付嘅、墊錢嘅。大佬啊，記住啊，我哋打工翻工啊，唔好帶錢翻工啊，千祈唔好帶錢翻工。OK， 你去做地盤啦，螺絲批你都唔使帶噶，問老師細攞就得噶啦。OK， 真係唔好帶錢翻工，除非你用嗰樣嘢，你係自己可能手套或者自己用開嗰啲嘢，你自己用就得啦。OK， 好似你做護士做嘢噶嘛，你去翻工你筆都唔撚使帶噶。公司提供噶嘛？你傻啦你，筆先要帶啊！筆係兵家必爭之地啊，大佬！你夠膽死？你夠膽死唔帶筆啦你？一搵手寫血書啊，大佬！香港係噶，香港係唔撚使帶噶。我明即係老細正常老細提供晒所有嘢嘅，你帶個人翻工就得。唔係你帶個人。但係同事好希望你帶個腦啊 ，OK？ 作為你同事，唔該。啱。現實上就係一支都冇撚剩翻嚟，我永遠帶3支喺我個衫領度，一掹出嚟就寫到仆街，我永遠都係帶翻人哋爛個支翻嚟。點解要咁帶翻嚟爛咗支就唔慘？我唔知啊，筆都是鳩埋，筆都是鳩埋，我成日都。仲要帶靚嗰啲啊，因為寫唔到。屌你貼個名落去咯，屌！冇用噶，我話俾你聽，係一定收工前搵唔捻到嘅。你兩個激死我，而家要開始高呢步。快啲過嚟，唔係啊，咁趁阿 Jackie 仔開始高呢步嗰時，我講下呢個刷單呢個嘢先。唔係，因為嗰時咧係有啲群組咧係話，屌你嗱，而家去邊度嚟嘅咧？就唔知咩俾個好評，但唔知做乜撚嘢咁樣。之後咧就喂有50蚊啊，定係50啊咁樣。咁之後後尾咧嗰啲人咧就即係引人落搭啦。咁肯定有啲妹咧就喺度話，屌乜柒嗰啲咁樣。咁有啲人咧，其實就純粹諗住完嗰50蚊片嘅。之後咧，咁佢又跟住做，係啊，跟住做之後咧話，真係收到50蚊喎咁樣。咁之後尾咧，佢唔知會再叫你加碼噶嘛。咁嗰條咧，唔啊咁樣，或者直頭 delete 咗嗰個群定係點樣樣，咁就鳩翻佢，反翻佢50蚊啊。係啦，我就知道嗰啲群組係真嘅、堅嘅，真係收到錢嘅。咁因為咧，我曾經咧就寫啲課金咧，寫咗俾對家嘅。威後講下，寫咗俾啲錢到對家，叫人哋煩佢嘅，即係叫佢聯絡我老細啊咁樣，俾老細電話佢。喂啊！佢打電話俾我。係啊，開心大發現俾我，即係我哋留翻先講嘛。你而家講咗點？咁一快講完，快啲收台啦，咁樣。係咯，屌你！喂，而家先講到第9咗15個。我而家瞄咪先，快啲拖慢進度。嗱，我哋而家3個幾鐘啦。How about next week？我下集咯。咁而家真係再立即收台。立即收台，我哋想八卦。大家畢業生啊、失業嗰啲咧，就即係最近咧，香港就有好多。咁大家揾 part time 咧，就真係要小心啦。係啊，真係嘅。嗰間即係就算係而家網上嗰啲好多嗰啲JobsDB 啊，或者係咩而家新嗰啲建工嗰啲公司都好啦嚇，好多啲咩叫做咩 Offer Today 嗰啲咧，都係嗰啲咧好多詐騙嘅，真係多詐騙。係咩？我就 download 咗個 app 先仆街。唔係啊，你 download 個 app 冇問題，係嗰啲 agent 揾你可能有問題啊。又叫你 send 個 CV 去 Gmail 啊，有時候又嗰間鋪頭又冇實體店啊，又冇商業登記，又冇寫呢啲嘢嘅，你大家要小心啊。或者係佢寫明係咩
咩幾多錢至幾多錢時薪，叫你去邊得地方翻工，介紹啲乜乜乜就得噶啦咁樣，或者要求你寄相，你份 CV 一定有相嘅，屌靚女先請嘅，唔撚係靚女唔撚請嗰啲，有啲係咁樣噶。唔驚啦，唔係嗰啲，我想講咧，嗰啲咧叫我即係去搵工啊，咪 attach 張相嘅，屌我 attach 翻嗰啲咧，啱啱畢業嗰時影嗰啲相，我屌，嗰啲着 suit 嗰張，屌，都係我啫，咁點啊？我唔通我為咗你啲閪工，我又走去影啊？屌，啱。嗱 OK，咁下一個講下啦，快啦。喂，二手下買集賣，再講，下集再講啊！但我下集哋想八卦，OK，我哋熄咗咪先。好，大家多謝今集大家收聽收睇，玩咩 game？但係我哋變相咗咧，我哋而家講咗反詐騙嘅，今日係 part one 嘅啫，我哋下集 part two 再講啊。好。好。